重新出發係一件需要勇氣嘅事。上次我哋發佈咗重啟公司嘅消息之後，反應都好唔錯，不論係網上同埋現實，都有好多忠實嘅觀眾留言支持我哋。加油啊！數不盡嘅加油，每一條留言都令到我哋感受到無比嘅溫暖。加油！我架車加唔到油啦。呢啲支持對我哋嚟講係最大嘅動力。我哋都知道重啟公司要需要有實際嘅行動。今日係我哋重啟公司嘅第一個會，我知㗎，大家都好似好認真咁，但你哋唔好以為可以呃到我。其實我乜都知。呢個中學生好似好認真咁 mark 緊筆記，其實佢喺度做緊功課。咦，你唔同我樣嘅？哦，上次嗰個我同學，佢今日要留堂補課，我帶佢嚟開會嘅。呢個廚師佢就係典型一副扮專心聽嘢，但明顯係放緊空嘅同事。但當你問翻佢，你覺得點啊？好啊，邊度好啊？邊度都好，認同你，認同啲咩啊？認同你啱啱個 point 同埋上一個 point。我啱啱講嘢冇 point 嘅喎。你講嘢咁有 power，我認同你個 power point。跟住 Hugo 唔知佢係咪長期飲太多酒，又或者佢根本唔想開會，平均5分鐘去一次廁所，10分鐘已經去咗3次。但我唔怪佢哋，因為啱啱開始唔適應係好正常。但我相信只要有咗共同嘅目標，我哋就能夠更加團結、更加一致。各位，我上次宣布咗重啟之後，收到咗好多支持，令到我更加堅信，我哋要勇敢向住未來嘅方向發展。我哋未來嘅目標就係我哋要做第一套由澳門人創作嘅喜劇電影。係咪諗起都好笑咧？唔係喜劇電影好笑啊，係你話喺澳門要拍電影嗰下先好笑啊嘛！黐線啊！嗱，盧子，我唔係話要潑你冷水，你瞓醒未啊？未啊？有咩意見啊？你想聽真話定假話？教下先。正喎，好有夢想，好有理想，好威啊！咁真話咧？你唔好發癲啊！咁多年，你有冇數過自己立過幾多次 flag 啊？一個 channel 最緊要係同觀眾建立關係同埋信任啊！你以前立得太多垃圾 flag 啦，一次又一次令觀眾失望，做唔到就冇撚講。我明白，身為一間公司嘅老闆，所有嘅問題都係我嘅問題。Hugo 講得啱嘅。吓？今日咁快開完會啦？我明白，即使我哋未來嘅目標係拍電影都好，我哋依家最重要嘅就係面對現實。以前係一個供不應求嘅年代，我哋拍啲咩，啲人都會睇。依家係一個供過於求嘅年代，代表咩啊？我哋拍啲咩，啲人都會睇，同埋會屌。所以我認為依家呢個年代最重要嘅唔係你嘅產品係啲咩，而係你嘅客戶究竟需要啲乜嘢。我哋要腳踏實地，一步一步咁樣了解翻我哋嘅客戶需求。我哋決定逐個咁聯絡翻以前嘅客戶。呢個客我前一排好似見到佢成家人移咗民，一定係咁樣先唔聽電話，係時差，一定係。呢個客我記得之前見佢 po 過，俾佢老婆攞咗成間公司，所以依家可能忙緊處理，唔得閒聽電話。加油啊！呢個客一路都好支持我哋，我相信佢會聽。喂，係咪勝利茶餐廳啊？唔該，幫我嗌2個摩羅雞飯，2個沙蘭豬扒飯啊。你食咩？多隻雞髀，加多個凍檸水。好，奶茶少啲。冇辦法啦，睇嚟要我親自出馬。唔緊要，話明重新出發，一切都預咗，一定係唔容易嘅。撳埋佢落去啦！而且我相信呢件絕對唔係一個人嘅事，而係一班人嘅努力。打啦！冇錯，呢條路雖然唔易行，但只要我哋唔放棄，我哋一定會行到嘅。都係冇。
啊！喂，陳總，好耐冇見啦，陸仔啊，哦，微辣啊嘛，聽日3點有冇時間喺 Max Cafe 飲杯咖啡傾下合作啊？聽日3點鐘啊嘛，哦，喺 Max Cafe，我唔得。